喂 ，Hello， 咁多位早晨啊！咁有啲听众咧都问我咧，会唔会去睇嗰出咩耶稣的女门徒？因为咧，即系如果净系听我即系讲电影呢边呢个烤天 game 呢个 channel 咧，咁其实咧即系我比较多人睇嗰啲片咧，其实系我另外一个 channel 烤天 dog 嗰个 channel 咧，就系讲同宗教有关嗰啲嘢。咁所以好多人咧，即系都有疑问，即系呢出戏咧，似乎系同嗰个嘅即係宗教有關，咁咧就即係問我會唔會去睇，咁個答案咧就係我係唔會去睇，因為我睇佢嗰啲 poster 各方面啊題材咁咧，即係似係一出悶戲，咁啊咁我就係唔會為咗做節目咧就去揾出戲嚟睇嘅，係嘛？咁樣咧就係蝕咗啊咁樣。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咧，我老婆就有興趣睇，咁所以咧烤天夫人咧佢就有睇啊，咁啊佢就睇咗翻嚟咧，就同我哋報告一下。咁所以咧，即係今次講呢出戲咧，其實主要咧就係我老婆講，就唔係我講。咁但係我都做個開頭先。咁啊，就如果咧你係有興趣，係想知道即係究竟聖經係點樣講抹大拉的瑪利亞嘅話咧，咁我即係喺我自己嗰個 blog 嗰度咧，即係如果你想揾咧，你可以去 howtin.com。咁咧，我其中有個位咧叫做 How Team Blog 嘅，即係我寫 blog 啦喺嗰度。咁我最近咧就出咗個 blog post 咧，就係將聖經裏邊有明確提到抹大拉的瑪利亞呢一個名嘅經文咧，就係列曬出嚟。其實咧就唔係好多嘅啫，十一句咁樣樣。咁其實咧就喺嗰個嘅四本福音書裏邊咧，就抹大拉瑪利亞咧就都有出現過。但是其實大部分即差不多全部除了一節之外，所有關於抹大拉的瑪利亞的描述呢都是跟耶穌在十字架上面，即他就在下面，又或者呢就那些人拿他去埋葬，又或者呢就即他那個墳墓是空了，然後出現，即是跟耶穌的死和復活有關，就會有佢出現咁樣樣，咁咧即係所以咧就其實咧喺聖經裏邊咧，即係只有一節咧係提到喺耶穌受難又或者復活嘅故事以外，佢有出現過嘅啫。咁咧就係喺路加福音嘅，如果我冇記錯，得一節嘅啫。咁就提到佢咧就係即係其中一個，即係有班女仔係成日跟住耶穌嘅，咁佢係其中一個。咁咧，佢過去咧，耶穌係曾經為佢驅鬼，驅咗七隻鬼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我哋知道耶穌係曾經救過佢。咁同埋咧，後邊咧亦都有提到咧，即係佢咧就係有貨金俾耶穌嘅嚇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即係我哋理論上咧，即係如果係講一啲關於抹大拉的瑪利亞嘅故事嘅話咧，其實係在耶穌受難，即係已經在十字架以外的故事咧，即係如果係同我頭先講嗰啲資訊，即係耶穌曾經同佢趕鬼，同埋佢有貨金俾耶穌。如果係喺超出呢兩件事以外嘅，咁你就知道咧，即係嗰啲咧一係咧就係講故事嗰個人佢即係自己潤飾嗰個故事，即係自己加啲 detail 落去，又或者咧佢咧係將聖經裏邊其他關於另外一個女人，即可能是沒有提到抹大拉的瑪利亞這個名字的，那她入了她數，那她就將即幾個不同的故事，即連跟抹大拉的瑪利亞沒有關係的故事呢都拉過來講，即將幾樣東西就結合來講。那這個呢其實呢在歷年以來呢都是幾 common 的，而且呢是源遠流長，即在古代的話故事裏邊咧，我哋已經睇到，即係甚至乎咧係早到第五世紀，即係嗰一個嘅嗰個 Pope 啊，即係嗰個教宗咧 Gregory。咁其實咧佢就已經有提到咧，即係抹大拉的瑪利亞咧係一個榜樣嚟嘅，因為咧佢過去係一個有罪嘅女人，係嘛？即係有可能係做雞。咁咧，但係咧，即係佢因為愛主啦，咁佢咧就即係撇棄咗以前佢嘅生活，咁所以咧即係佢係好多罪人嘅榜樣嚟嘅。咁啊，即係佢有咁講過啦。咁啊，過去咧，即係喺嗰啲 popular culture 裏邊咧，其實亦都係咁樣描繪抹大拉的瑪利亞嘅，即係話佢係有罪嘅女。即係你睇翻啲舊戲啦，
即係例如馬田史高西斯係嘛，即係佢拍嗰個咩《The Passion of the Christ》係嘛，又或者係Mel Gibson 嗰出都係㗎，嗰、那個Monica Bellucci 係嘛，咁佢哋都有提到咧。即係嗰個抹大拉的瑪利亞咧，係有罪嘅女人，即係暗示咧，即係其實佢係妓女嚟嘅。咁後屘跟耶穌咧，佢就即係撇棄，即係好似嗰啲戒毒人士咁樣樣咧，即係撇棄咗以前嘅生活咁樣樣。即係講到dramatic 啲咯。咁但係喺聖經裏邊係完全係冇呢啲 detail。即係喺聖經裏邊咧，有另外一個一啲有罪嘅女人，另外有一啲可能係即係犯過行淫嘅女人係同耶穌有交集。但是在那些故事里面是没有提过那些女人是抹大拉的瑪利亞的，但 就很多人就很自然将这些拉在一起，所以呢就、在 popular culture 里面呢、就是、她、就是、变成一个有罪的女人，不知道为什么整整一下，不过 anyway 啦，这出戏是怎样，她是不是一个不正经的女人还是怎样哦，咁咧就有哮天铎呢个前言非常重要啊。咁咧呢套戏咧，其实佢就都有几多讲咗一啲圣经冇讲嘅一啲嘅篇幅啦。咁佢嘅前身咧，即系佢未咁佢一定要啦，因为圣经里边对于呢个女性嘅描绘其实系好少嘅，即系明确嘅描绘系好少噶嘛。咁、你点样支撑个几钟头、两个钟头嘅戏啫？冇錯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就而佢嘅前身，佢呢套戲係冇形容佢係一個妓女嚟嘅，嚇都冇即係冇形容佢一個妓女，咁所以咧就所以都算係同聖經似啦，即係起碼冇話係冇話唔係啦嚇，即係佢嗰個位冇喺嗰度入嘅，咁同埋咧就係佢个角色当然咧，因为呢个系佢嘅主角嚟噶嘛，咁所以咧其实就系围绕佢，就唔系围绕耶稣嘅。咁所以咧佢就出现咗个问题，就系咧有啲篇幅佢都即系几 cut 得几散啊。咁咧就一件一件事咁做，而嗰啲事咧有少少冇连贯性，即系如果咁咪即系好似圣经，咪好似福音书嗰啲故事。唔系，福音书你都仲有少少即系连贯性，咁但系即系你都知道紧。即是耶稣做紧啲乜嘢，咁但你知道唔系成日有抹大拉玛利亚噶嘛，即系冇呢个玛利亚出现噶嘛，咁所以变咗就，但系佢就抽晒佢有嗰啲出嚟，咁咪再断啲咯。哦，咁、所以咧，如果你唔系一个信徒或者唔系睇过圣经呢个故事，知道大致上嗰条路发生紧咩事咧，你就会问，点解无啦啦讲呢度嘅咁样样？就係咁啦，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，我覺得即係怪怪地咁樣咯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另外咧就係嗰個彼得啦，講下啲人物先，即係阿彼得咧，佢就揾咗個黑人做喎。咁我就覺得咧就同即係同件事就即係同個人本身唔係好 match 啊，咁所以有少少即係望落去都係唔係好。即係怪怪地咁。怪怪地，即係我中意黑人嘅，但係我意思係佢因為本身彼得唔係一個黑人嘛，咁所以呢個男主角咧，即係做耶穌嗰個都係有好似係有猶太血統嘅，咁所以咧咁佢呢啲咪似翻啲嗰啲款咯，係咪先？雖然咧，我覺得佢個裝扮咧，佢今次個 look 咧就同傳統一般人認識耶穌嗰個 look 咧係有啲唔同。係啊，咪 Joaquin Phoenix 啊嘛，即係佢癲癲地咁樣呢條友，我見佢做耶穌咯，咦？咁係佢做咩？即係雖然佢係好好戲，佢係好。好戏嘅，但系佢本人个形象唔系即系耶稣嗰种 feel 嚟嘅，系啊，咁但系好唔好睇啊？佢做麻麻啊，原因咧麻麻，好搞笑啊！我咧就同个朋友睇啦，但我另外嗰边坐嘅咧嗰两个即系我唔识嘅人咧，咁一入到去冇耐，我已经知道佢系信徒噶啦，咁因为佢哋啲说话内容，咁好笑咧就做咗一小节咧，佢以为呢个耶稣，佢以为系施洗约翰咁样咯。即系因为佢个 look 好唔似，系啊，因为Joaquin Phoenix 咧，佢嗰种 feel 咧系好似嗰啲嬉皮士，你睇佢个样咧似系食开大麻嗰只人嚟噶，系哦系啊，佢食唔系佢个样啊，我唔系话佢有食啊，嗱，因为佢个样啊，同埋佢系有深黑眼圈，佢咧做嘅耶稣系点样咧？我要形容下，就真系咧，即系是怪的，原因是譬如他会中间有讲道的环节，他会有在会洁净圣殿的环节，但我想告诉他整件事都不吸引的，他演绎到这个耶稣出来是一个很软弱的耶稣，他是讲道是无力的，是的，我们即没办法估计当时耶稣怎么说，但是从我们
睇聖經，你好多人跟隨佢，佢講嘢好有嗰種嘅吸引力係會喺度噶嘛。但係咧，佢係冇神冇氣啦，然後個又唔係冇神冇氣得嚟有吸引力喎。咁咧就成件事就成日都好似好眼瞓佢，然後又成日都好似好冇精神同埋軟弱咯。咁所以咧呢個係我覺得做得相當唔好咯。即系我觉得好唔似一个耶稣嗰个状。咁都未必嘅，有啲人可能中意睇下唔同嘅耶稣嘅形象咧。咁咯，冇办法。咁可能佢吸引人唔系佢嗰个语气或者表达能力咁样样嘅，可能系佢讲嘢嘅内容都唔出奇嘅啫。咁你睇文字，你睇唔到语气嘅。系，所以我都话即系。即系佢另外一个 tick 啫，即系你自己就唔中意，咁但系系一个唔同嘅 tick 咁样咯。系啦，系我同我有啲人可能中意咧。另一个女仔佢都一样，都系有同样嘅感觉啦。咁、哦、不过就我谂都系嗰句啦，即系先入为主，可能我自己有一个我自己心目中耶稣嘅形象咁样啦。咁啊佢系所以系同过往人哋演绎耶稣咧，其实系有唔同嘅明顯地，咁啊，仲有咧就唔係咁，你講下個女主角啊 ，Winnie Mara， 係啊，我跟住講，佢就靚嘅個樣，即係喺裏面，但係咧就一般啦，靚唔靚我覺得，但係佢好唔好嘅，佢做呢個角色。我覺得咧佢佢係做即係，因為咧佢裏面係演繹緊佢一個好獨立嘅女仔啦，係一個好堅強嘅人啦，同埋即係唔跟風嘅人嚟嘅，咁所以佢先至會夠膽跟耶穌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喺個過程裏面咧，佢係做緊呢樣嘢嘅，咁同埋咧但係咧就因為頭先當你阿敲天鐸，你啱啱講完聖經裏面講咗邊啲部分係描述佢嘅時候，咁就變咗有啲篇幅咧，其實就係即係佢未跟耶穌之前唔係咁樣樣噶啦。即係佢講緊佢被鬼附咁樣啦，咁佢係有啲原因嘅，就因為聖經淨係講被鬼附啫嘛。即係佢作嗰啲原因各方面咁樣樣。係啦，即係佢有少少線索，然之後佢自己填滿曬嗰啲空位咁樣樣。咁但係佢又唔係老作喎，完全憑空，因為聖經係有提過佢曾經被鬼附喎，事實上係。嗯哼。所以都唔係亂嚟喎。咁同埋喺聖經唔係，同埋喺套戲裡面咧，即係佢嗰個 role 真係好重啊！即我意思系，佢简直系十二门徒加一，即系咧圣经里面其实 on and off 都系讲紧十二个门徒。咁呢个咧唔系圣经明确咁讲，咁但系即系其实喺传统上咧，即系都相当早期，就已经话咧，即系佢算系即系门徒里边嘅门徒咁样样咯。因为即系都唔系冇道理嘅，都有的多原因嘅。因为咧，即系根据圣经嘅描述咧，即系佢系其中一个最早咧就发现即系耶稣嗰条尸唔见咗嘅人嚟嘅。咁然之后咧，即系唔系所有福音书都有咁讲。咁但系咧，即系其中一个咧，如果我冇记错，唔知一个定两个，其中一部分咧就有提及咧，就系、是、有一个好似。有啲神明咁嘅嘢，即係類似耶穌翻生咁嘅嘢咧，就係同佢講，就 send 佢去揾佢嗰啲門徒咁樣樣嘅。咁因為即係喺希伯來文嚟講咧，即係 send 嗰個字，即係將佢 send 出去嗰個字咧，其實就係使徒咯。就係 apostello 啊嘛，就係 send 一個人出去啊嘛。咁所以即係佢都算係即係一個 apostle， 即係都係一個。耶穌差派出去的人咁樣樣咯，咁所以喺傳統上咧，即係佢都算係即係一個耶穌 send 出去的人咯，即係因為呢個原因，因為有個字眼喺度。所以即係係嘅，而事實上套戲都所以都唔係生安白做咯，即係嗰個意思係，即係佢唔係話即係即係而家興即係例如 Wonder Woman 即係興嗰啲女人戲。即係女性主義嗰啲戲咁，即係求其即係喺嗰個聖經裏邊揾個女人出嚟，即係攞佢做主角咁樣樣，即係佢都有多少即係嗰個歷史傳統上邊嗰個嘅因素。當我咧睇到最尾就知道你頭先所講嘅嘢，因為當套戲完嘅時候，咪會有啲字幕出啊，通常咪話真人真事或者咩嗰段時間咧，佢就有冇講話 based on true story inspired by historical event？ 佢就梗唔係咁講，佢就有講話，譬如梵蒂岡咧喺唔知幾多年嘅時候咧，即係正式就將佢即係封為聖人啊，即係認同佢係即係其中一個使徒啊，等等，即係等等咁樣咯。哦，係啊，係，即係
即係拍電影嗰個其實都識啲嘢咁樣樣，同埋即係我聽你咁樣講咧，即係我冇睇出戲，即係我唔知係咪好睇嘅。咁但係即係佢，我諗佢都有認真去去搞清楚一啲事咁樣樣嘅。即係我覺得，因為喺歷年以來，即係咁多即係最出名嘅耶穌電影，即係佢都係做妓女嘅，又或者係做一個有罪嘅女人。即係你淨係去逆流而上。搞翻正呢一樣，淨係搞翻正呢一樣嘢，即係你就知道，即係佢係有小心去處理嗰個 source material 啦，即係唔係話，即係好多年冇拍咯喎，呢個故事整多劑先應該有得賺，即係唔係純粹係咁咯，我諗。所以咧，其實我覺得如果以即係個故事本身，我覺得幾。即係我覺得內容是 OK 嘅，即係好睇嘅。但係我嗱，我冇睇出戲咁，但係咧，即係我見有啲文章咧，即係佢又提及咧，即係話嗰個結尾嗰度咧，即係講到好似話，即係佢有啲同嗰啲使徒之間咧，即係好似有啲衝突啊，唔係好啱咁樣樣啊，又或者係即係即係嗰個即係抹大拉的瑪利亞一邊，跟住另外啲使徒咧就唔啱嘅咁樣樣，有冇咁樣樣嘅感覺？有，因為佢停喺嗰個位，因為佢停啦，佢都冇做到耶穌現身喺門徒面前嗰個位。有啲人就話即係嗰個唔係，即係直頭係啲學者咧，即係佢就話即係咁樣就唔係咁好啦，因為呢個。即係呢個就唔係即係聖經有表達嘅嘢啦。係啊，即係佢咧，因為咧，佢就係因為佢見完耶穌復活啊嘛，跟住佢翻去同啲門徒講，咁啲門徒唔信嘛，咁開頭呢個位係唔信噶嘛，咁講完之後佢話咁你哋即係類似啦，你哋唔信都好啦，我都係會出去同人講噶啦咁大致上係呢個位完喎，咁所以咧個問題就變咗好似係得佢信呢件事，而其他就咪變咗好似兩邊咁樣咯，佢停係啦，所以佢其實佢斷開曬個問題就係咁啊。譬如無啦啦，即係講完耶穌俾人哋捉咗啦，即係猶大即係出賣，轉個頭咧嗰個猶大死咗，咁但係咧又冇人交代，即係佢仲跟蹤住。我諗佢假設咧，即係你去得睇呢出戲嗰陣都知道個故事，即係可能佢覺得是但啦咁樣樣。咁但係唔講呢個，因為你頭先已經講過佢斷開啦嘛。咁你覺得呢出好睇啲定係拉人好睇啲啊？因為佢呢個 poster 畫啊嘛。From the director of Lion 啊嘛 ，Lion 你有睇過㗎？即係講講嗰個印度個細路仔俾人執咗去養嗰個咧。咁差好遠，差好遠，邊出好睇？呢套唔好，呢套咧其實因為我覺得佢講故事講得好悶啊，佢講得好悶，即係中間即係有啲沉悶啊。即係娛樂性低。係啦係啦，但係咧，我想話俾你聽，佢畫面感係靚嘅，啲服裝咧係有心機嘅，製作好。係啦係啦，但係個講故事講得唔好啊。演員一般，係即係佢嗰啲好演員，但係唔適合演呢啲角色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，譬如我有啲見到有啲人即係 comment 就覺得好好睇，咁我就真係唔係麻，我覺得麻麻地。你開麻，你唔需要理人嗰點睇，你只覺得唔好睇，咁你俾佢評分有幾多？守緊啲都唔拘。我冇守緊啲，唔可以一定要係C 加或以下，因為你話咗唔好睇。C 加或以下，你會揀邊個？C 減啊 ！C 減接近 D 喎 ，D 係 download 都費事，接近 D。你 C 係即係一項模仿嘛，係嘛？一項模仿咁樣，但係其實都好可以好大分嘢嘅。係 C 同 C 咯，咁樣 C 同 C 減之間咁樣。C 同 C 減 ，C 減啦，辣手啲啊 ，C 減啊，咁呢出戲我哋對佢嘅評分就係 C 減啦。咁你去睇之前真係諗過先。係好，就係咁樣。